今日咧係教大家點樣入一個 digital 相機嘅卡。而家我手上咧就有一部 digital 嘅相機，咁呢個咧就喺呢一度咧開咗佢，咁然之後咧呢一度撳一撳咧就可以攞到一張呢啲咁嘅卡出嚟啦。呢啲卡咧就叫2 G 嘅 SD 卡，大家可以睇到。咁然之後咧擺翻入去，入翻去，收翻埋，撳一下，咁就可以影到相噶啦。咁咧就係頭先嗰張卡咧叫 SD 卡，咁咧就係點樣將呢張 SD 卡咧入去嗰個 camera 度 ，camera camera 中文咧就係相機。咁原來咧呢張 SD 卡咧係2 G 嘅，咁與此同時咧，原來呢張 SD 卡咧仲可以咧擺一個呢啲咁嘅 adapter 叫 card adapter 度，咁你只需要咧咁樣擺入去，咁然之後咧呢一邊咧插呢個叫 USB， 咁咧你插入去電腦度咧，咁咧佢就會着噶啦。USB SD 卡用 USB 插入去嗰個 laptop 度。laptop 係咩咧 ？laptop 咧就係手提電腦啦。咁以下咧，我哋呢度咧，除咗頭先講嗰個 SD 卡 reader 之外咧，原來咧仲有一款咧係 mini 嘅，呢一度咧就係叫做 mini 嘅 Kingston， 佢咧呢度可以咁樣分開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有啲相機你咁樣結合咗呢一個叫 adapter， 呢個先係擺入相機嘅，結合咗佢擺入去呢啲 SD reader 度，咁樣插入去就得噶啦。咁如果唔係好明我講咩嘅時候咧，頭先插嗰個啦嚇 card reader， 咁就係插入去呢個 USB 嗰度啦。咁咧呢個 laptop 咧就會有呢個 drive 噶啦。原來咧除咗呢個 card reader 之外咧，我哋咧就仲可以買一啲叫做 finger。呢啲 finger 咧其實就係一個 drive 嚟嘅。呢一個咧大家可以睇到係有4 G 嘅。咁只要你咁樣插佢入去，咁咧你呢個電腦咧 laptop 咧就會有4 G 嘅容量噶啦。咁頭先嗰個咧就係 laptop 啦，原來 desktop 咧都係一樣嘅喎。如果佢喺呢度插一個呢個 USB， 咁亦都得嘅喎。再加多一個4 G 嘅咁樣插，咁咧呢度咧 total 咧就有4 G， 再加呢度嘅2 G 嘅啦。所以 desktop 同埋 laptop 咧都可以嘅。當然啦，我哋亦都有啲好舊以前用嘅機，呢啲咧就叫做 floppy 啦。咁咧佢咧就係擺喺呢度，咁然之後咧仲可以拎起呢個 keyboard， 嗰個 hard drive 咧可以擺喺呢度嘅喎。咁個 keyboard 咧就係咁樣。呢一架咧就係好多年之前嘅 Compaq SLT 286。而好似我呢部手頭上呢部咧 Compaq 機咧就係另外一部嚟嘅 laptop 嚟嘅。咁佢咧就係呢度咁樣開咗佢，咁咧就然之後呢度咧亦都可以擺個 finger 入去，咁就 hard drive。如果我哋除嗰個電咧，呢度開咗佢彈出嚟就係噶啦。咁而家閂翻去，記得開咗上嚟，然之後褪呢個電芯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對於 laptop 嘅
咁同埋咧，有陣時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度咧轉翻出嚟，然之後呢度有個掣嘅，咁你只要一開咗佢，咁呢個嘢咧，嗰個電芯咧就可以彈出嚟㗎。應該係話呢度有個掣，呢個呢個咧就係嗰個 floppy drive。咁呢個 laptop 咧其實咧就好多嘢可以拆出嚟嘅。Compact Armada， 不如考下大家啦。請問呢一個係乜嘢嚟嘅咧？呢一個又係乜嘢咧？如果大家知道嘅答案咧，咁就記得 email 我啦。多謝。